歡迎嚟到24小時網上電台 onairpower.com 嘅呢個節目係叫遊走香港，我係你嘅主持人尤利亞 Gloria。我呢個節目咧不單會講文化，甚至係香港嘅藝術啦、音樂、社會嘅時事，甚至一啲小人物，我哋喺街角會見到佢嘅，但係我哋唔知道原來佢嘅故事係非常之有趣，所以喺呢個節目裏面呢，我哋都會探討下呢啲小人物嘅。咁歡迎大家逢星期五夜晚9點鐘遊走香港。係各位觀眾又嚟到遊走香港，我哋嘅主持人尤利亞。今日請嚟嘅嘉賓係楊受卓老師，我哋歡迎大家嚟到咧 onairpower.com 嘅網上電台節目。今日我哋繼續講咧，就係講藝術。之前我哋上嗰部分咧講到咩叫藝術啦，藝術家對社會有咩議題嘅時候有咩回應啦。咁而家呢一部分咧，我哋就集中講下楊受卓老師或者啲學生所做嘅作品有咩意義咧喺背後。咁或者呢個時間我哋分享下啲圖片啦，好嘛？楊受卓老師。好啦。首先咧，我想講一講咧，就係我教書咧，就好多時候咧都係有一個宗旨喺度嘅，就係希望咧我嘅學生係透過藝術咧去認識個世界，關心個社會，同埋係了解人生。咁即係話咧，我係透過藝術咧去做教育啊，就唔係話訓練佢哋睇下將來咧做一個咩藝術家。唔係，呢個教育先係我最想要做嘅嘢。藝術咧，只不過係一個手段嚟嘅啫。冇錯。咁所以變咗咧，我教我嘅學生嘅時候咧，我就希望佢哋能夠喺藝術嘅世界裏邊咧，睇到個世界，睇到個社會，然後希望佢哋真係有啲行動咧，去關心身邊嘅人。嗱，咁我今日睇嘅呢個例子咧，第一個圖就係其實就係關於2013年呢個葵涌嘅碼頭工人罷工，佢哋嗰次咧就都一路都有跟開呢件事。咁我喺堂上高有啲同佢哋講下啲工人嘅生活係點啊，又請咗我碼頭工人咧嚟我哋學校嗰度咧主持個週會啊。咁啲學生嗰次就親自聽到個碼頭工人去講佢哋嘅生活。咁佢聽完之後咧，翻去睇個新聞，然後發覺咧嗰啲資方咧講嗰啲説話咧，就令到即係好難聽啦。咁我學生就發覺啊，嗰啲老闆咧成日都係欺負啲工人啊，蝦佢哋啊咁。佢就諗起一個作品咧，就不如喺個腳板底嗰度幾有趣喎呢個寫個工人啊，咁啊窮人。咁啊下一張咧就寫工人啦。咁我哋睇下下一張咯喎。係啦，冇錯啦。咁下一張咧，咁佢就話咧，呢啲老闆咧成日都係踩住啲工人，踩住啲窮人咁。咁雖然呢啲作品咧就比較簡單啦、直接啦，你話係咪好藝術性咧？咁呢個都唔係話太，即係當然我都同意佢唔係話好成熟嘅作品，但係一個16歲、17歲嘅青少年，佢能夠表達啦，冇錯，佢用一啲好簡單直接嘅手法去表現到呢個社會。咁嗰啲老闆點樣對啲工人、對啲窮人咧？我諗係好清楚個信息咯嚇。咁第二樣嘢就係等佢哋思考，原來社會出嚟做嘢嘅時候，哇！原來真係面對好多困難嘅，真係工資啊或者係各方面嘅都好多壓力嘅。同意，尤其是喺今日呢個社會咧，真係工時又長，工資又低，咁啊真係捱到個個都真係金睛火眼啦嚇。咁你有冇跟住想去介紹另一幅圖啊？好，咁下一個咧。係啦，嗱呢一幅咧就係亦都係舊年咧香港電台咧佢哋派咗一個呢個 A.O. 佢做呢個台長，咁就想本來咧都係想喐下港台因為唔好俾佢哋講咁多成日鬧政府嘅嘢，希望佢哋能夠即係聽聽話話啦咁。咁但係港台啲員工咧就死撐啦又搞記者會又同佢哋開會傾，希望能夠做到編輯自主啦咁。咁喺呢度咧，咁我嘅學生亦都發覺喂，香港嘅言論自由咧，哇！着咗紅燈咯喎！嗱，你睇喐咗你去港台啦，咁你而家另外咧，香港亦都有啲電視台已經俾人收買咗啦，報紙亦都有得河蟹咗啦。咁佢就發覺咧，香港原來嗰個言論自由咧，越嚟越收窄啦。咁嗰陣時咧，仲未出現明報佢係嘅事件嘅，咁但係佢咧已經發覺到咧，如果香港電台嗰個嘅編輯自主俾人哋河蟹咗咧，咁就好大問題。咁於是乎我學生咧就去做一個作品，佢就影咗同學
周邊同學叫啲同學擘大個口，就咁係咯，我見到嗰度咧，係啦，張相好得意喎，咁啊擘好有趣大個口啦，咁啊影咗佢一張相之後咧，就將佢 print 咗出嚟之後咧，就剪咗佢咧，就放落個樽嗰度，然後再用啲廁紙咧塞住個樽，再噴紅色。咁紅色我諗大家都明白咗係咩意思。咁我想問啦，你個口喺個樽裏邊，你嗌到幾大聲幾大聲？有冇人聽到？有冇人聽到咧？冇錯。咁佢就用一個咁嘅手法去表現一個香港言論自由咧，就遭遇咗一個非常之即係嚴峻嘅時刻啊真係係啦，冇錯啦係啦。咁所以我呢個都幾有趣啊！我見到嚇，係啊，感覺我個學生就係用一種咁嘅手法去表示佢對社會嘅一種關心咯。好啊，咁我哋又嚟下一好張啦。好啊。呢張就真係好敏感啦！呢張咁就係呢個舊年又係立法會咧，就呢個 ban 咗一條例咧，就係話關於一啲同性戀佢哋可唔可以即係合法婚姻？唔係未去到呢步，梗係未嗰啲梗係一十劃未一撇啦。佢只係話咧，我唔可以拎出嚟傾啫，都唔得，都唔通過。咁我個同學咧，我個學生咧，佢根本就係一個同性戀者嚟嘅，一個女學生，中三，15歲。咁就聽完呢件咁嘅事咧，佢就火都嚟埋。咁佢就同佢個女朋友咧就話：喂，不如咁啦，我哋兩個扮結婚。咁於是乎咧，其中一個女同學咧就走出去旺角，用咗200零蚊咧，就買咗一件咧，一個婚紗好簡單。咁啊兩個咧就靜雞雞走出去公廁嗰度換咗件婚紗，然後就兩個咧拖住條婚紗咧喺個街嗰度行到一個教堂，天主教堂嘅前面。仲有佢要執咗啲木棉花，喺隔離有棵木棉樹，執咗啲木棉花喺地下圍咗個心，跟住揾佢個同學影一張相，佢話俾人聽，我哋兩個要結婚。嚟到希望用一個咁嘅行動咧，去批判你哋香港嗰啲人嘅一種保守嘅觀念咯。咁我諗15歲真係都好大膽，好大膽啊！同埋呢個動作咧，其實都好似一個行出嚟，冇錯，去挑戰，甚至係啲宗教嘅信仰。係啦，冇錯，特登喺你個教堂面前去做呢樣嘢。咁我諗你嗰15歲兩個女仔去用行動話俾你聽，我哋要結婚點啊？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值得反思嘅一個議題嚟嘅。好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個學生咧，佢就都見過有啲露宿者啦，有時去，因為我有時帶佢哋去行深水埗嘅。你真係好好，即係等佢親身去經歷下，即係唔同社區有咩問題啊，或甚至係啲有咩需要嘅人，你都係關心到。冇錯，我成日唔相信教育咧係喺個班房裏邊進行嘅，所以我覺得教育應該係走出個班房，落到去街落到去個社區嘅裏邊去觀察周邊嘅嘢。咁所以變咗我都有帶佢去深水埗行，咁佢哋咧就見過好多啲露宿者啦，或者見過好多啲喺街邊瞓嘅地方啦。咁佢就將呢一啲景象咧就記憶喺個心裏邊。咁然後咧唔知過咗3個月4個月咧，佢突然間諗起不如我想做一件作品，就係講一啲露宿者。咁佢就唔係畫喺畫布喎。因為佢見到露宿者咧都喺個紙箱裏邊瞓，冇錯，佢就執咗啲爛紙箱，就喺爛紙箱嗰度咧畫一批呢個露宿者佢哋嘅外貌啦，同埋佢哋各種嘅各樣嘅生活啦，咁樣就喺個爛紙箱嗰度畫。咁我覺得好有創意。呢個同埋都係好配合個成個環境嘅，有時即係藝術都要諗下個環境點樣去配合翻表達到出嚟。冇錯，係啦。咁睇下下一張。好啊。呢啲就係佢個 close up 啦咁你見到話真係有啲好窮嘅首歌喎，係啊，你見到可能真係喺街玩嘅喎，真係，或者叫箱玩。我哋有時見過有啲區真係咁樣樣，佢媽咪係個首歌坐咗個箱裏面玩嘅啫。係啊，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學生佢哋觀察到嘅一個社會現狀。社會現狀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同我啲學生講，有時我話你哋去到高中啦，咁唔好淨係咁狹窄地坐喺度咁樣，就以為啲意念就喺個天跌落嚟，唔係嘅，你哋一定要睇好多嘅書，盡量去揾多啲嘅資料。咁我就鼓勵你哋去圖書館借書啦。跟住咧，佢哋翻嚟個個都擰晒頭，佢話佢圖書館咧得嗰幾十本書。
同埋嗰幾十本書咧，來來去去都係畢加索同阿梵高。我喺呢個世界咧，只有兩個藝術家咁樣。印象派係啦，冇錯。咁所以我就話：喂，不如咁啦，你哋嗯做啲嘢咧，去批判下佢哋啦。咁我就係叫佢哋做啲嘢啫。嗯咁佢下次翻嚟都要諗下，嗯喂，不如我哋幾個咧寫幾隻字，嗯，就去晒成個北區哦，嚇、好犀利新界東喎北嘅一啲圖書館，嗯就喺佢面前咧棟喺度，然後影一張相。有冇有冇人因為你做呢啲咁樣嘢之後咧，繼續藝術界話：哇，你好似教壞學生喎！你叫佢哋好似反抗一啲嘢，或者反抗社會嘅議題一啲嘢嘅時候，佢哋有冇咁樣批判咧對你？嗱，我又覺得咧，我就唔係話要逼啲學生去做呢樣嘢嘅。我平時咧就教佢哋啊點樣去用一啲物料去做創作啦。有時咧我就會教佢哋一啲唔同嘅藝術表現嘅形式啦。我只係教佢呢啲嘅啫。咁至於佢哋做乜嘢題目咧，我係唔管嘅。我去中佢做咩表達乜嘢，佢哋想要講咩咧，我係唔理嘅。我亦都唔會俾一個好即係好硬嘅限制佢哋。我由得佢哋自己去表達。咁所以變咗佢喺呢個位咧，佢哋好想講啊！我哋嗰日我發覺咧，我哋嘅公共圖書館咧嘅藝術師咧，真係少得非常之緊要。咁當時藝術圖書館或者係圖書館咧有咩反應啊？冇啊！佢哋喺個門口見到佢哋望下佢哋咯，咁同埋佢哋影完張相都走啦，咁所以就應該都冇乜問題。即係都唔係一個對構成一啲任何滋擾嘅嘢。係啦，咁只係一個表達啫。係啦，係啦，冇錯。但係佢哋去咗好多個圖書館落嚟，你再睇下呢個大埔啦，呢個就係上水啦，呢個就係沙田啦，呢個上水，頭先個粉嶺，咁去咗幾間圖書館，去都發覺裏邊嘅藝術圖書係嚴重不足。嗱，咁呢啲書咧就唔係呢啲圖片咧，就喺明報登過出街。咁我唔知會唔會有啲喺圖書館做嘢人佢哋睇到啦。咁如果睇到，我希望佢哋做啲嘢啦。明白。其實即係政府咧好多資源上嘅分配咧，真係冇考慮清楚人嘅需要。好簡單，你睇下區議會咧，佢哋話每一個區俾1億佢哋搞嘢，但搞埋嗰啲嘢咧，全部都係真係我覺得係無謂嘅。你不如抌啲錢去搞好個圖書館啦。因為佢又知要整咗個雞啊，整係我啊，我媽媽啊喺個深井嗰度，咁嗰啲真係啲錢就浪費晒喺嗰度。同埋我都唔明好無謂咩關係？真係好無謂啊！又唔係靚，亦都真係將啲錢擺落去嗰啲好實際嘅嘢啦。我覺得係實際啲，或者真係俾本地嘅藝術家多啲參與，有多啲機會發表下佢哋作品仲好啦，實際啲啦，係咪啊？咁或者我哋又下一張啊。好啊。嗱，呢個咧就關於舊年呢個2012年嗰陣時嘅反國教啦嚇。咁嗰陣時咧，國民教育咧就搞到起冚冚啦。咁我學生都好有意見㗎。咁啊，我哋上堂咧都會去討論下最近嘅社會發生咩事啊咁樣。咁其中有一個學生咧就不如我不如做一件作品去鬧呢個國民教育啦咁。明白。咁佢就好諷刺。佢想用一樣嘢就好諷刺，就諗起岳飛嗰個精忠報國，咁然後跟住就特登反轉埋啲字，咁嚟到去挖苦呢個國民教育咯，係咯。咁其實呢啲議題真係值得討論嘅，即係我覺得學校都可以討論。其實我哋可以好開放去討論。可以有啲人覺得有需要，亦都可以有啲人覺得唔需要。但係點解需要同唔需要，一定要大家去真係攞出嚟傾咯。同埋咧，呢個真係關乎學生佢哋自己切身嘅問題啊嘛。呢個係關乎佢哋下一代啊，或者佢雖然未必係佢呢個就嚟畢業啦嚇，但係佢啲細佬妹啊，或者將來嗰啲細佬妹啊，佢要面對呢啲問題，或者成個香港要面對呢啲問題。咁佢哋自己根本係一個受害者。咁佢哋咪要企出嚟發聲咯。係嘛？其實都係好嘅，因為我哋呢個問題咧，真係唔係咁短暫啊！因為其實教育咧真係可以好深遠，因為影響下一代、再下一代，我哋點睇我哋自己國家，我哋點睇我哋呢個社會咧，其實真係影響好深嘅。呢個意思都好好，因為我見佢調翻轉寫咧，即係有啲嘢咧，佢諗過，唔係照抄、直抄精忠報國咁簡單。佢唔係㗎，佢係用一啲好反諷嘅手法去表現佢自己嘅立場咯。係啦，好嘢㗎，好嘢。係啊，呢個諗法都幾有趣嚇。
嗱呢個咧就真係好應景啦嚇。咁喺幾年前啦，咁我同我學生講六四啦，咁啊係將成個歷史講俾佢哋聽，因為佢哋全部都未經歷過啊嘛。啱，咁我就喺堂上高同佢哋講六四嘅歷史，咁啊提到天安門母親呢個組織，咁啊同佢哋講咗差唔多一堂啦，咁樣，咁啊跟住開始教書。咁啊記咗過一個星期到之後咧，佢哋就交咗份功課俾我。咁佢咧呢個學生真係好大膽。冇錯，佢就將一幅畫咧，六四嚇，去想像當年或者去睇嗰啲圖片咧，當年嗰晚天安門嚇呢個嗰晚嘅事件咧，就畫翻出嚟。咁一般梗係畫喺啲紙畫布啦啊、冇錯布啊咁啦，但係唔係，佢叫阿媽咧俾個背脊佢畫。哇！呢樣嘢我真係令同埋佢媽咪都好開放喎，佢阿媽又開放，好好喎，佢阿覺得媽咪又非常之 support 個女咧係啊去做呢樣嘢，咁我覺得真係好難得。即係呢個故事亦都好啱噶啦，因為佢係啦講天安門媽咪啊嘛，係啊係咪呢件事就好似發生喺每個媽咪身上？佢可以用佢個背脊嚟到將呢件事咧畫嘅時候咧，個印象咧就永遠喺呢個世界，即係喺佢個腦海裏邊都記得咯。即係佢曾經喺阿媽嘅背脊畫咗呢一幅畫，冇錯。咁對佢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動作啊，係嘛？係啊，冇錯。咁我哋繼續又講係啦，睇下下下下一幅啦，一張啦。啊，呢個比較 close 近一啲啦，鏡啲睇下啦，佢畫嘅嘢啦。啊，你見到下好痛苦嘅樣係啊，啲人痛苦嘅樣啦，同埋都係即係好混亂啦個情景嚇，有啲似嗰晚嗰個咁樣嘅情同埋真係況啦。好多好似血嘅感覺啦。係啦，咁啊睇嗰啲圖片啊咁樣嗰啲啦嚇。冇錯。咁我哋繼續又睇下另一幅啦。嗱呢一張哇呢個咧亦都係都好震撼關於喎中國嘅呢個墮胎嘅。每一年咧有成千萬嘅小朋友咧喺中國嚇係墮胎，原因就係因為佢哋 check 到咧佢係女啊，佢 check 到個胎咧係女啊。冇咁於錯，是乎啲母親咧就唔得啊，我哋要墮咗佢，因為我要仔啊。冇錯。咁於是每一年咧就過千萬。咁我學生咧就好中意小朋友嘅，佢諗住第日大個咧都係做一啲幼兒教師。咁所以佢見到呢啲新聞咧特別嬲，特別憤怒。於是乎咧佢就做咗一個作品咧，就去講呢個胎點樣由一個卵子變成一個胎，到最後咧佢碾碎晒，好似就係死咗咁樣。咁佢嗰個外面咧係用雞蛋殼做嘅，就表示嗰種生命嘅脆弱。好啊，或者我哋嚟到呢一節咧，我哋又休息下，一陣間繼續去講下其他嘅作品，好嗎？好。OK。